出聲防守啊！高！算啦，回啦，冇得搏唔搏啊？搏咗冇意思啊！過底。咩事啊？後面好雞佢。係單話啊！好啊！要杯佢就要定位嗰大。你開唔緊冇用㗎，因為阿杜好明顯走咗啦，快啲上去喂！高比，歐尼你第一個攞個波，唔好等佢哋過，你要行快啲，逼佢哋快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哦，帶咗個半場先。借佢！隨隊！唔使第七啊！高比唔使出啊！佢攞波冇出。喂，睇佢！主打！得嘛？開手！阿杜，好！
喂！睇咗啦，睇咗啦！喂！你睇球，睇球！喂！喂！出聲防守啊！俾佢啦，人睇下俾佢啦。睇咗啦！哦！嗰啲啊！喂，放波喂！嘉豪，加油！撩，哎呀你好！我時間啦喂！快啲咯！高飛會啊！好多影相放嘅喎，笠過啦！後尾過到手軟。冇晒呢波，我乜仔走啊？咁嗰時先我特登引佢過嚟㗎，冇翻頭先翻出。你打個二咧，因為佢得太細啊！你唔係嗰個波朋友話出邊多人兩隻頂啊嘛，你咪冇外圍。有冇水？你出咗落去咧，變相差人冇位打。但係你出咗落去，佢水入。當我聽到有嘢啦，得，直接打。喂，1、2、3，好。可樂天包場。
企穩啦！都俾。喂，嗱，打一球又打一球。係，都係喎。打一球。自己斬。